好啦，我哋最后啦，咁要问下李博士咧，咁多年嘅经验，15年经验咯、对呢个皮纹分析嘅研究，咁咧最后又有咩嘢同大家分享下咧？咁啊，其實咧，即係從事咗呢個工作咁多年啦，其實見好多好多嘅家長啊，見好多好多嘅家庭，有啲甚至乎咧係15年嚟咧，我係睇住佢小朋友由 BB 咧變到一個中學生啦。咁其實見到佢哋嗰個進步咧，其實咧好開心嘅。咁而我哋發現咧，亦都有好多人即係喺個家庭關係入面咧，面對緊好多困難。咁啊，好多時候咧，佢就喺個問題入面轉啊。咁就冇去嘗試下跳出個問題，睇下究竟個需要係啲乜嘢。咁所以咧，不論有問題好啦，或者有好定唔好嘅現況都好啦，其實了解自己、了解孩子、了解大家嘅關係模式應該係點樣咧，永遠都係重要嘅。咁啊，過去15年嚟咧，我喺大大小小嘅學校嘅講座啊、公開嘅講座啊，都做過好幾百場嘅一啲親子教育嘅講座啦，甚至乎咧，我喺電台啦。喺電視嘅訪問啊，或者咧喺我啲專欄文章入面咧，其實都不斷同大家分享一下，其實呢啲嘅案例俾咗啲咩啟示我哋？每一個家庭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啟示嚟嘅。不論佢哋係好開放思考嘅人啦，又或者咧佢哋比較固執或者古板嘅思考嘅模式咧，其實透過了解之後咧，其實佢從另一個角度睇到自己。咁好多時候我哋發現咧，得著嘅唔係淨係小朋友。好多時候咧，家長咧從自己嘅報告入邊咧揾到自己新嘅方向嚇、即使可能你生個小朋友，你覺得自己已經大定咗啦，咁但係實際上一個啱啱新手嘅父母，小朋友咁細個咧，可能都係30零40歲。我哋而家成日都講啊，長命120歲。你諗下，30零40歲同120歲個距離，個人生仲有幾長？即係話你面對緊嘅選擇啊、決定啊，仲有非常非常之多，不論就業啦、你嘅關係點樣管理啦，甚至乎咧你點樣選擇你進修嘅路向啊等等咧，基本上喺個報告入邊咧可以睇到一啲資訊，會話俾你聽點樣去選擇。又或者唔好講到咁大件事，如果你想去學一門手藝，或者學一個興趣，譬如我好中意彈鋼琴啊，但我已經錯過咗我彈鋼琴嘅黃金期喎，我仲可唔可以揾阿鄧老師教我彈隻歌咧？絕對係可以嘅，當然我學得慢啲咁解嘅啫。咁但係喺個過程入面咧，我一定會喺入面有得著。咁所以咧，不斷學習啊，不斷改進自己嘅溝通技巧咧，其實亦都會不斷改變我哋同小朋友建立嘅關係。記住，小朋友由出世 BB 嘅時候咧，佢要你抱住，要你拖住，慢慢咧。佢就揈開你隻手，自己行，自己翻學，甚至乎咧，佢自己建立佢自己嘅家庭嘅人生。即係話，我哋做父母咧，嗰個角色咧，唔會永遠都一樣嘅。所以，如果我哋喺個小朋友喺度成長嘅時候，我哋自己嘅心態冇改變、冇進步到咧，我哋個溝通效果就會越嚟越受影響。而我哋都見好多家庭咧，喺譬如我哋喺學校嘅講座入邊咧，我哋就見好多啦。在幼稚園階段的家長、小學階段的家長、甚至中學階段的家長，很不同的他們的狀況。在幼稚園階段的家長一提起小朋友立刻笑的，很開心的，因為想起小朋友很有趣、很聽話，聽不聽話都好，他都還在你控制底下。但是小學大部分的家長都皺曬眉頭，係啦，唔同曬㗎啦，係啦，即係開口埋口都係問呢樣嘢，點樣可以成績好啲啊咁嗰啲咧，係啦，咁啊即係變咗咧，好似個關係開始有啲變質咁啊，去到中學咧，我哋講得兩句咧，家長就喊㗎啦，係啊，有啲家長仲問我，點解我女啊唔同以前嘅，一升咗中學咧，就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樣㗎啦，係啊，其實嗰個先係佢嚟嘅，因為嗰個先係佢自我嘅特質，當然咧唔係話。佢唔再喜歡你或者唔再愛你，只不過係佢有咗自己嘅一個特質要顯現出嚟。咁即係話家長喺唔同嘅階段，我哋就以唔同嘅角色身份出現喺佢身邊。當然，你依然係佢嘅父母，
但係你嘅溝通模式啊、學習教學嘅模式等等咧，唔可以仲係維持喺幼稚園嘅階段嘅，因為佢已經成長咗啦嘛。係啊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關係咧，隨住時間改變咧，其實我哋心態都要調節。係，大家都要成長啊。冇錯，咁所以咧，希望喺即係呢幾集嘅節目入邊咧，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啦。其實了解永遠都係第一個步驟，能夠掌握小朋友嘅需要。每一日咧，其實咧都係我哋新挑戰嚟嘅。咁啊，基本上我哋嘅生命建立，我哋作為一個家長咧，就係將一個小生命撫養成為一個將來咧可以貢獻社會嘅一個人。所以咧，佢嘅生命我哋叫 life，L-I-F-E，life， 其實就係我哋嘅一個好重要嘅座右銘，就係 learn it from experience， 即係攞翻頭嗰四個字母啦 ，learn it from experience 就係 life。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面學習，慢慢建立我哋新嘅生命，去貢獻我哋社會更加之多咁樣嘅。係啊，阿李博士啊，你咧仲寫咗本書喎，哇，真係好難得啊！係啊，大家睇下，呢個啟發幼兒大腦潛能，開啟天賦奇聞密碼喎。係啊，呢本書咧。其實都即係寫咗幾年嘅時間啦，咁我就將一啲我覺得比較對我個事業影響都幾大嘅一啲案例啦，譬如寫咗入去，其實有好多案例，其實都係家長話翻俾我哋聽，其實小朋友了解咗佢哋之後，點樣改善咗佢哋之間嘅關係啦，甚至乎咧佢哋學習嘅時候慢慢改變咧，其實好鼓舞到我，咁所以咧其實呢啲案例咧。都希望可以鼓舞到大家掌握自己小朋友更加之多啦。咁後面亦都有一啲即係我嗰啲好朋友啦，其實點樣推薦我用皮文分析去幫大家喺個關係入面建立啦，甚至乎去了解自己更多咧，從而建立得更好嘅人生咁樣。咁呢本書咧，其實喺所有嘅香港政府嘅圖書館咧可以借得到嘅。咁你可以咧打翻個書名，甚至乎咧你可以。用我的作者名字去在電腦系統那裡找得到我這本書的，希望這本書可以幫到大家。多謝你，我一定可以幫到大家啦，因為其實呢我覺得李博士呢真的很偉大，因為其實寫一本書呢要儲很多年的檔案啊，很多年 的心得去才可以寫到下來的，真的很有心機的，真的 很難得啊。咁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啦，我相信好多家長呢都好有興趣嘅對呢啲題目。咁呢我想同大家講下啦，如果你哋想搵下李博士啊，有啲咩嘢幫手啊，咁其實都可以留言啊，又或者 email 俾我哋嘅。咁好啦，咁今日呢真係好多謝啊李博士同大家分享咁多，我哋真係學到好多啊。真係好啊好啊，我好好希望呢下次啊李博士呢又上嚟我哋呢個藝術焦點呢再同大家分享更多嘅。好多謝大家，拜拜。